嚟到一條魚嘅講學，我係 AD，呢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關於修行上邊嘅小知識，俾大家知道各方面嘅嘢，咁等大家咧就喺修行路上咧唔會被被騙或者誤入歧途咯。咁咧同大家稍稍重溫武術，其實係包括山、醫、卜、冥想呢5個大類嘅，咁就係同大家講山。大家通常睇武俠小說啊、修仙小說啊，都會講築基。咁咧，其實就係講關於能量嘅。我哋今日就先嚟開始講呢樣嘢。今日先同大家講修仙啦。相信對大部分人嚟講咧，修仙其實只係存在於遊戲啊、小說啊或者劇集裏邊。現實裏邊真係有人仲修緊仙嗎？同埋仙家真係存在嗎？呢樣嘢我覺得其實對於一啲睇唔到或者冇仙家庇佑嘅人嚟講咧，仙家真係等同唔存在，因為實在太罕有啦。甚至係可以講1億個人裏邊，其實都揾唔到一個人咧係存在有仙家庇佑嘅狀況嘅。咁所以其實對大部分人嚟講咧，仙家其實真係唔存在嘅。咁至於咧，通常人咧係見唔到仙家，只有咧開咗眼，即係天眼通嘅人啊，先有機會見到仙家嘅真面目嘅。另外，動物會相比人咧更加容易睇到仙家咯。以我所知咧，而家咧進行修仙嘅人咧，大部分都係後天根修行嚟嘅，所以道教修行要修心養性，同埋唔可以半途而廢，因為一旦中斷咗咧，其實你之前練到嘅嘢咧，全部都會冇晒。相信到而家大家就會有少少疑惑啦。其實修仙嘅人係咪真係好似爽文裏邊咁樣，修到一定嘅程度就會有錢，同埋咧會有美女嘅咧？錢就有嘅，因為基本上咧修仙嘅人咧喺武術嗰方面咧係非常之厲害，佢哋起一個卦咧，其實收嘅費用咧都唔少，畢竟因為好準確啊嘛。美女咧就真係好可惜係冇嘅，因為修仙咧係要講求咧呢一世咧係唔可以犯色戒，所以即係代表佢哋呢一世都係咁呢樣嘢我就唔多講啦。最緊要就係爽文，果然只係爽文。其實修仙咧係仲有一個方法嘅，就係出道仙啊。不過出道仙要求嘅硬件咧係比較嚴苛啲嘅，因為佢要你曾經成為過仙家，你先可以再修出道仙嘅。咁呢樣嘢咧就帶嚟咗咩好處咧？就係佢唔需要一世都唔犯你色戒咯，即係簡單嚟講，佢可以有女人。咁講好似有啲衰格，不過呢個係事實啦。咁佢咧就屬於悟道修行嘅，要大有任務啦。但係同時咧，亦係唔可以半途而廢，因為作廢都係要重練嘅。你問我出道仙同埋前面嘅修仙有咩差別？就係出道仙好多咧時候同出馬仙其實有異曲同工之妙，咁所以好多人會將出馬仙誤會咗係出道仙咯。其實兩者有好大差別嘅。大家都知道啦，出馬仙咧其實係東北嗰邊嘅特產，真係特產，因為香港真係見唔到。咁但係出道仙係咪真係都係東北嗰邊咧？其實唔係嘅。同埋出道仙咧，其實應該好清楚自己前世咧係點樣嘅來歷，係點樣成為仙家。如果佢只係同你講你係咩觀音娘娘啊，定係邊位嘅玉皇大帝啊，甚至係邊位神嘅隔離嗰啲花童花女啊，嗰啲侍女啊，我同你講，你最好再三考慮一下自己聽到嘅究竟係來自邊一個維度，同埋係邊一股聲音咯。因為正理嚟講，如果你前世係真係有修行嘅話，其實你應該好清楚自己係點樣成為仙家，同埋仙家其實係點樣嚟嘅。咁大家可能嚟到呢度好疑惑，點解修仙武俠小說咧成日都會講咩要打交啊、升呢啊、發氣啊、寶物啊咁樣嘅？當然仲有美女唔少得。咁樣咧，呢個美女就題外話啦。咁咧，其實大家可以知道靈感啊，有靈同感呢兩個字。靈咧就代表靈魂啊、靈媒啊、靈界啊、靈體啊。感咧就係感應啊、感觸啊、觸感啊、感受啊。咁其實咧係一個好隱晦嘅訊息嚟，其實佢有少少似同夢係有少少異曲同工之妙嘅，係啦。咁但係咧，你問我事實上咧係咪要打咧？真係要打嘅，係啦。所以就係點解
佢哋一定要講升呢啊、發氣啊，定同埋我哋講話會燒錢咧，就係咁嘅緣故啦。修行呢個路上咧唔寂寞，因為一定有妖魔鬼怪陪住你，係啦。咁所以你就要打啦。咁大家可能又有一個疑惑喎，即係嗰啲爽文咧，咪一定係收到男主角收得越高咧，就會越有女仔中意你咁樣嘅，係咪有咁嘅情況咧？係嘅，越低係咪越少女人中意你咧？係嘅，係咪好殘酷咧？我都覺得呢個世界好殘酷啊，係啦。咁但係咧，大家都係咁現實嘅，大家都無強，所以 OK 啦。所以就係講地府啦、人類啦同埋靈魂界，其實都冇分別，都係弱肉強食嘅世界。唉，人生好攰。至於咧修行嘅路咧，關於山咧，我哋大概今日講到呢一度為止，希望大家覺得喺呢度得到一啲大家覺得有趣同埋係開咗大家眼界嘅小知識啦。咁下次再見，拜拜。